咁啊，聽講咧新加坡好多生態影嘅，咁啊同大家嚟呢度，咁就睇下有啲咩影啦。俾大家睇下究竟我擺咗啲乜嘢嚟新加坡啦。咁多日過嚟咧，其實唔單止係拍 YouTube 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，咁啊，今日嚟到冇錯係新加坡啊。咁咧，我哋就今日咧就出去行下先啦。咁跟住咧就會返酒店房咧，就係去講下今次我帶咗咩器材過嚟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啊。咁啊，喺開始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channel咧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嘅。咁啊，記得一齊傾下。咁或者你覺得呢個新加坡咧有啲乜嘢，我係應該下次再嚟嘅時候要再去嘅話咧，歡迎係話俾我聽嘅。咁啊，説起嚟慚愧啊！咁啊，其實我就第一次嚟新加坡啊。咁當然要嚟一嚟啦。咁呢邊咧，我發覺都唔係算太多遊客喎。咁啊，都行得舒服嘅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呢？咁喺呢邊咧，無論係自己影相啦，又或者咧去到一啲即係人哋嘅地方啊，都會見到啲好特別嘅建築嘅。咁自然咧，係唔係咧都會想影多兩張嘅？唔知大家又會唔會呢？即係我咁多日過嚟咧，其實唔單止係拍 YouTube 嘅，咁其實好多嘢搞嘅，咁好多嘢做啦，咁亦都係咧，即係可能抽啲時間咧，會出去影啲生態俾大家睇下。咁雖然咧今次並唔係生態遊啦，咁啊大家如果記得我上一次 set 8嘅杜拜旅程咧，咁其實真係咧好後悔啊，即係冇出去啊影一啲生態翻嚟啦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咧知道新加坡啦喺城市啦，又或者一啲好近郊嘅公園已經有啲生態影咧，我又特別咧又有出去咧去影啲嘢翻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啊，剩落嚟嘅集數咧，應該就會同大家去分享下。咁我哋咧就不如就一陣間就行下，另外就再返酒店房咧睇下今次咧係帶啲咩過嚟啦，同埋之後咧都會同大家咧去講下即係呢邊嘅一啲生態啦，同埋咧我影咗啲咩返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其中一個目標咧就係知道啊，濱海灣花園就好出名有嘢影嘅。咁一來啦，即係新加坡咧，周地都有原雞嘅，即係紅原雞影啊。咁另外就係啦，有水獺啦，有巨蜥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濱海灣花園啊，都係我第一站嘅。咁我就咧一早就去咗咧，要視察環境，亦都咧見到咧大約有啲乜嘢影咧，就之後會再翻嚟影過嘅。咁好多人都想知道啦，今次嚟到新加坡啦，究竟我帶咗啲咩過嚟啊？咁其實都唔少嘢嘅，咁同大家睇下啦。今日咧即係我擺酒店啦，其實我都唔會日日都攞咁多嘢出去嘅，但係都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帶咗啲乜嘢嚟新加坡啦。咁樣同大家講下有啲乜嘢啦。咁當然就係要帶電腦啦。咁其實我都好想唔帶電腦嘅，但係冇辦法。咁有好多嘅情況都係要用電腦啊，始終而家呢個世代，因為我發覺好多用 iPhone 或者 iPad 咧，唔知點解佢係開唔到啲嘢，咁啊最後都係要用電腦開，咁所以電腦係一定要帶嘅。咁樣電話啦，AirPod Pro 啦，跟住大量海量嘅卡啦，即係啲 USB Type B 啊，仲有 SD 我都會帶定嘅。咁啊當然呢啲咁重要嘅都通常都會攝定個卡片落去有名啦。咁啊叉機啦，EL15同埋即係25嘅叉機啦，跟住可以帶出去嘅叉機盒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有啲叉電牛啦，叉電牛嗰啲嘅叉電牛。咁啊 SSD，咁 Extra Sense 嘅4TB，
同埋一隻 USB4 嘅我自己自組嘅 SSD。咁啊，自組冇辦法，因為點解要自組咧？咁始終未有太多品牌可以入就 USB4 嘅時候，我就要自組。咁呢個冇計嘅。咁另外 USB4 嘅卡比達啦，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 YC 呢隻。咁另外就我而家手上呢個就係 Pocket 3啦，係啦，咁即係用緊呢個係啦 Pocket 3嚟嘅。咁啊係咯，銀包手機電話咁當然有齊啦。咁啊睇翻我哋呢邊啦，咁啊一件咧West 就係 Cotton Carrier 嘅 West。咁 Cotton 呢個牌子咧，咁可能大家即係美國牌子未係咁熟悉，但係咧呢件快拆背心咧，我支持都會出片嘅，因為我覺得都好好用。咁好似一件戰術背心咁嘅，但係掛長炮用嘅。咁因為今次我都帶咗長炮過嚟，咁啊例如支663啦，咁就另外就可以 set 8機身啦、電啦，係啦，咁啊 USB 嘅電啦，跟住就有啲L 電啦，L 電咁就係 for 咩咧？到遲啲都會同大家介紹嘅。哎呀，開咗先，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咧呢個，因為你知大家咧即係如果拍 YouTube 通常都要錄 mon 噶嘛，咁啊呢個係呢個 Atomos 嘅 Ninja Phone 啊，係啊，唔係 Flip Phone 係 Ninja Phone。咁呢個就佢因為已經更新咗，可以錄到 4K， 咁就 ProRes 都幾犀利嘅，落啲 iPhone 度。咁我除咗用嚟可以錄多個 backup 之外咧，都係可以錄到個 mon 嘅 info 俾大家睇，咁樣啲試機有用嘅。咁呢個遲啲都會出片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呢個就唔講住啦。咁啊有大支呢支平民神鏡係啦。5250，咁呢支就我插 Z52代用嘅，咁啊都會攞嚟，因為有啲近嘅嘢今次都有機會用得到。咁另外就係一個盒，就係裝我啲 Action Cam 嘅咯，因為大家知見我平時一開咗先，手忙腳亂啊！好，咁啊 Action Cam 啦，咁因為平時你見我都會裝喺啲身上面啊，會裝喺即係嗰啲即係膊頭啊，咁都係 Action 5，咁啊攞咗2隻 Action 5過嚟啦，呢2隻，咁另外一隻 Cool Cam 嘅8K， 咁我都想遲啲出片講下，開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就係呢隻，係咯 Cool Cam 嘅 Ultra 3 8K 30P， 咁呢隻都可能都會出片講下，咁啊起碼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留意下呢個。咁另外咧就係啲配件咯，我帶咗隻Pans 嘅批啦，多用批。咁但係大家留意啊，因為似啲上唔到飛機啊，如果你攞上飛機嘅話，好有可能會沒收或者掉咗佢。咁所以咧呢個要小心。上一次咧我啲同事帶一把 Small Wake 嘅就好啦，俾海關掉咗啦已經係啦。咁呢把係我自己 Pans 嘅啦。咁另外就有Peak Design 嘅相機扣啦。但係我而家都少用咗嘅，因為我而家少咁樣掛出嚟，但係都帶定。跟住就係呢個都係 Action 嘅快拆扣咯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啦，睇下呢邊。咁啊，平時我出去個袋仔啦，咁裝到一機2鏡到嘅，咁就入邊一部就係輕啲嘅Z52代加支嘅18140，係啦，咁就比較天涯啲，咁啊輕便啲。咁另外插翻頭先嗰個52mm都得啊嘛。咁另外咧就一支就係12-28，都經常用噶啦。呢支叫做 Ultra Wide， 又平又靚。咁啊，跟住一支就定焦仔咯 ，backup 定焦仔咯。咁啊24-1.7 DX 係啦。咁如果譬如我要帶得多嘢啲出去會點咧？咁一係就背囊啦，一係就細袋啦，一係就呢個非常鹹嘅，大家都應該見過啦呢隻款，好多片都出過。咁我就會有部係啦 Z63啦，咁加支24-120啦，咁呢支都係萬用噶啦，係啦大家知。咁另外就有呢個咯，係啦，呢個都成日旅行都經常會帶嘅一支
係唔係得執落去啊？即係42光圈啊，因為大家知即係呢支即係細支輕咁，同埋都唔差，所以就通常都點都帶定一支咁嘅 full frame。咁啊，另外就咪啦，啱啱都出片講過嘅DJI咪 Mini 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一套，咁其實我就過嚟做一套 RAW 啊，仲有其他器材嘅，咁但係就因為我同事已經翻咗去啦，咁我亦都係啦，嗰啲都冇乜介紹啊，都係啲比較其他器材。咁呢啲通常我自己無論係拍自己嘢又好，拍啲咩都好，通常都係呢啲都會做晒。咁原本都想有部 Z9 攞過嚟嘅，但係真係太重啦，即係攞完過嚟嘅話會真係辛苦啊嘛，咁所以就呢個 set up 就算啦。咁另外就喼入邊都有嘅，咁其實通常咧我都會用一個咁嘅格啦，因為我之前啲溫拿袋都有啲格嘛，即係跟埋噶嘛，咁啊會攞埋。咁其實就個 cage 就我拍嘢嘅時候 video 嘅嘢就會用啦，但係就都唔重，所以都帶定。咁啊腳都會攞定啦。咁一支之前都同大家講過 AirPods 3。咁呢支就可能如果出去影相有機會就可能會用呢支。咁另外就一支MX5 嘅 Air5 Max，Air5 Max 之前出片講過，呢支就都係穩陣，同埋即係有個 Velo 頭一支連埋啦，咁啊拖板啦，咁就一件雨褸啦。咁衫因為我已經係擺咗落衣櫃咁啊，都費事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所以簡單單就係咁啦。咁雖然咧，轉翻過嚟先，唔記得講，咁啊仲有咧，即係力海嘅之前都介紹過嘅三腳掣，都要攞埋過嚟咁啊，因為有陣時唔想用啲三腳，即係嗰隻即係Max 同埋 AirCost 都唔想用嘅時候咧，咁就用呢一隻係啦，咁就最細隻啦。咁啊，但當然啦，即係之前都講過，即係佢如果落機嘅話咧，就比較唔係好穩陣嘅，但係我可能落啲 Pocket 3啊、Action Cam 啊，絕對冇問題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簡單咁樣同大家介紹咗我今次攞過嚟嘅嘢啦。咁其他片我都會繼續出咧，就係今次嚟新加坡有啲嘅影嘅嘢啦，有啲去出去影下嘢、拍下嘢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支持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channel。然後我哋下次咧再同大家咧去講其他嘅嘢。咁啊，唔係淨係講係啦嗰啲帶咗咩器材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對我帶咗過嚟器材有咩意見或者有啲問題，點解要攞呢啲啊？點解唔攞呢啲啊？冇問題嘅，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，亦都可以提我。喂，你下次可以帶呢樣嘢試下喎，咁都可以嘅。記得留言傾下啦。我哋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